Hello，大家好，早晨啊，咁多位，今日咧又係小弟去唔同嘅神社嘅影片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去一間叫做日根神社嘅。咁呢間神社有咩特別咧？唔知大家有冇失眠嘅情況啊？咁呢一間神社咧，號稱係枕頭神社，咁啊同大家咧保佑翻有一個美好嘅歲月質素嘅。咁啊唔講咁多啦，我哋而家咧就喺貨車，咁就慢慢搭車，跟住就轉巴士過去嘅。我哋去到再講啦。好啦，咁啊小弟咧搭咗陣車，咁就嚟到日根野站啦。而家咧就要再轉巴士啊，咁就去呢一個枕頭神社嘅。咁啊都要搭大約3-4個字咁樣嘅。咁今日嘅巴士咧就遲到啊，冇辦法啦。而家就慢慢喺度附近 hea 住，等住巴士嚟啦。呢度好靜，又係住宅區，周圍都冇嘢嘅。喂，係啦，咁而家 hea 住等巴士啦。好啦，咁啊坐咗3個字巴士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日根神社啦。咁啊過對面馬路咧，跟住咧就見到呢一個好大嘅寺廟啊，俾大家睇下啦。咁啊呢度咧就係前面寺院嘅範圍啊。咁我哋就慢慢行過去先。咁啊呢度咧就有一間慈眼院啊，又係文化遺產嚟嘅，係啦。院係啦，呢度咧就有一個暮鼓晨鐘咧就可以響鐘嘅，咁係佛教寺廟嚟嘅。咁我哋咧行到過嚟，咁我哋就會好快就會見到個鳥居噶啦。冇錯啦，我哋嘅鳥居咧就係呢邊啦，紅紅地嘅。就呢度啦，呢度咧就係日根神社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慢慢入去參拜啦。咁咧參拜之前咧，我哋就洗一洗手先。好啦，咁就可以入去拜神啦。好啦，咁呢度咧都有個牌，我講述翻少少嘅日根神社嘅歷史嘅。咁咧其實佢係過全國5大神社之一啦。咁咧呢一個入邊咧亦都有一個圖啊，呢個日根野村繪圖入邊咧都有描述咗當時啊喺日本春節期間所舉行嘅活動啊，即係包括有賽馬嗰啲嘅。同埋咧喺9條正基翻去京都之後咧，豐臣秀吉入侵紀州嗰陣咧就燒毀咗嘅，咁就俾秀賴呢個人咧嚟到起翻轉頭嘅。咁喺日本嘅江戶時代咧就搬咗過嚟日根野嗰邊嘅。咁啊簡單少少嘅歷史，咁我哋咧就慢慢行入去啦。咁啊呢度係非常之安靜啦，咁樣嘅。咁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咁算係一個遺產啊！我哋見到呢度咧，就有一座8度石，咁啊行嚟行去咁樣咧，咁就保佑自己健康嘅，係啦，增加自己嘅健康運嘅呢一個8度石。咁好多神社都會有噶啦，咁啊遇神燈啊咁樣啦。咁我哋行入去咧，咁就可以噶啦。我入屋叫人，入廟拜神啦。
咁啊，而家咧最緊要咧，好似學前邊嗰兩公婆咁樣咧，就拜一拜神先嘅，咁就以示尊重啦。好啦，其實呢一個神社咧最出名嘅咧，咁就係有呢一個啦，枕福啦，枕頭袋啦，咁啊保佑大家瞓翻個好覺嘅。呢個咧就係擺喺你個睡房入邊啊，守護住你嘅睡房嘅。咁同埋咧呢度係有安眠御守啊，同埋枕頭御守嘅。咁啊大家咧買完之後咧，咁就瞓翻個好夢啊，有覺好瞓嘅。咁亦都有普通嘅護身符啊、護身御守啊、健康御守啊、交通安全御守啊，等等等等嘅。係啦，咁我哋見到啦，呢一度亦都有兩個神獸喺度啦，咁就一左一右咁樣嘅嚟到守護住呢一個神社嘅。而呢邊咧，我哋見到有啲繪馬啦，呢啲繪馬咧全部咧都係枕頭嘅形狀嚟嘅。喂，喂，廣東話嚟㗎喎。我和媽咪每晚都有覺好瞓，咁啊有香港人嚟嘅，咁啊希望大家都有覺好瞓啦，因為睡眠都好重要嘅，咁就大家都可以過嚟呢度拜一拜嘅。係啦，喺個神社嘅側邊咧，都有條溪嘅，流水淙淙咁樣，都幾正嘅。咁呢度咧，亦都有另外一個位置啦。咁呢度咧就係新道之宮啦。咁係菅原咯大神嘅，咁就保佑入學啊、入職啊、考試合格嘅。呢一個咧就係考試要過嚟保佑自己合格、攞到好成績嘅神嚟嘅。咁啊，大家有興趣都可以過嚟呢度拜一拜。好啦，咁啊啱啱拜完啦，啱啱咧都買完御守啦，咁就買咗個枕頭御守啊。咁就日根神社嘅，係啦。咁啊，希望小弟瞓翻個好覺啦。咁啊，有翻個好嘅睡眠質素咧，每一日做嘢咧都會精神百倍嘅。咁啊，另外一方面咧，咁咧亦都有多個御朱印嘅。咁今次呢個御朱印咧，因為個主持成日唔喺度啊，咁所以佢就會寫定啦。咁就會一沓，咁就嚟賣嘅。咁就係咁樣啦。咁啊買完咧，咁就貼翻落自己嗰本御朱印像嗰度，咁就得噶啦。咁都幾有特色嘅。好，咁而家咧行完神社之後咧，咁就去搵嘢食啦。係啦，咁就大家都肚餓噶啦，因為我都未食早餐啊。Anyway 啦，而家就搵嘢食先 ，Go go go！好啦，啱咧就食完壽司啦，咁啊食埋呢個雪糕啦，咁就翻酒店唞唞啦。好啦，好快啦，咁就食完嘢啦，咁啊同女導遊咧就行下呢個伊安摩，咁啊詳情都唔會點樣拍噶啦，咁啊因為主要今日嘅內容都係介紹頭先嘅神社嘅。好啦，咁今日有關神社影片嘅內容咧，暫時嚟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都中意啊！如果大家中意嘅，俾個 like 或者 share。更加重要嘅，請訂閱埋小弟嘅 YouTube channel， 有啲咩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follow埋小弟嘅 IG page， 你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哋去唔同嘅神社入邊有啲咩唔同嘅經歷嘅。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